好，等我睇下先，睇下間餐廳喺邊度，應該係呢邊，前面呢邊。你肯唔肯定㗎？我好肯定。喂，其實我想問咧，你知唔知咧有啲咩星咧喺個命盤入邊咧係代表住路痴咧？你係一個代表嚟㗎，我想話俾你，因為好似你咁啦，嗱留意啦，係如果係命宮或者遷移宮入邊有天機星，好大機會啊，90%以上都係一個路痴嚟㗎。點解係路痴咧？原因係因為咧，你唔好笑啊，真嘅，因為咧好多嗰啲人咧天機星係特別聰明，咁嗰啲人咧就中意諗嘢，無論瞓喺度啦，定係企喺度啦、行啦都要諗嘢。咁樣諗下諗下咧，就對啲路咧係完全唔睇嘅，咁所以咧就好容易就係一個路痴。我接受你話我聰明。但係你路痴啊嘛，你成日都蕩失路啊嘛，大佬，我嘥咗時間喺度行咗10次啦，但係我都未揾到間餐廳啊！唔係，肯定係另外嗰邊。喂，你揾唔到啦！今次你再指錯我行邊條路咧，我想話咧，我即刻要你請我食飯啊嚇！